大概今日咧就大概想講下呢部 NGSD，咁就我就已經點講咧嗱，咁之前我就買咗一盒啦，跟住上邊就買咗呢盒水貼啦。咁上個禮拜咁大概用咗5至6日咁上下啦，就貼晒啲水貼啦。你都見到即係可以貼嗰啲我都貼晒㗎啦。咁買呢套水貼啦，咁暫時咧我就貼咗嘅係咁樣啦。咁我仲未噴燒光嘅，所以我都未再組嘅，組合嚟嘅。咁啊就係暫時就係而家係可以睇下水貼嘅情況咁樣啦，貼咗水貼嘅。我大部分咧都有跟翻佢呢個水貼呢個佢嗰個介紹咁樣，都提供相咧去貼嘅。但係有啲咧我都係加咗自己一啲我自己喜開，即係我自己鍾意嘅地方去貼啦。咁例如你見到呢啲心口呢啲位置就多咗啦。其實佢原本咧係頭角嗰度嘅頭角嗰度嚟嘅，但係我就覺得唔係咁鍾意，我跟翻佢。可能 Bandai 退出個說明書咧，係貼翻去咁樣嘅位置啦，而呢個顏色咧就貼翻去心口咁樣啦，咁變咗有啲分別嘅。好啦，咁啊睇下膊頭咁樣啦，膊頭呢兩個膊頭咁樣，咁大概都係跟翻呢個水貼佢嗰個幅相咁樣，大概都係我都跟翻咁貼嘅，其實冇乜大分別咁樣。跟住呢個暫時背包都係大致上都跟翻，都冇乜話有咩唔同咁樣。嗱，我暫時咁樣就未噴上色嘅，未噴燒光嘅，我就係我諗下一步咧會等噴埋燒光咁先再組合埋一齊咁樣啦。咁後邊呢度啦，咁啊呢個係嗰個裙甲。呢個裙甲啦，即係咁呢個係個頸啦，頸好啦，呢度好啦，跟住咧呢個腰個部分啦，腰嘅部分咁，呢度腰其實我都未組合砌埋一齊嘅，咁我都係諗住噴晒燒光啦，咁先再組合埋一齊咁樣。而家暫時就散嘅零件咁樣啦，其實我覺得佢呢隻色咧，始終白色啦，咁啊襯翻啲銀色咧，其實係咪真係咁好睇咧？我覺得又一般啦，其實。反而白色咧，可能用撞翻紅色咧，就會睇上嚟咧比較 sharp 啲，比較醒目啲。唔知大家其他人會點睇咧？我覺得貼完之後咧，我覺得係紅色個效果係紅色嘅水貼咧，係效果係好過銀色嗰啲嘅，因為始終佢白色件啊嘛。白色件咁，始終用嗰個紅色水貼咧，咁啊會突出啲。跟住呢個就係後邊嘅裙甲啦，跟住 pat 嘅位置咁樣啦，都係跟翻嘅，冇乜改到。咁頭先呢個係嗰隻腳啦，腳我覺得就佢 NGSD 咧就係因為佢變咗成個身體比例唔同咗，就唔同 MG 咧始終比例長啲。你見佢 MG 咧。即係我冇砌過 MG，但係睇翻 MG 嗰啲官圖啊，或者係人哋砌過啲圖嚟睇咧，對腳係非常之長嘅。其實個比例就唔係好怪，都唔係咁好睇。反而 MG 個比例咧，就而家咁樣咧隻腳，反而我覺得佢而家係靚咗嘅個比例係。唔知大家有咩睇法？睇下隻呢個手臂啦，頭先唔記得睇手臂，手臂都係跟翻，都冇乜點樣。係後邊咯，後邊我貼多咗呢兩張，佢原本就冇嘅，咁啊貼多呢兩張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就隻腳啦，腳基本上我都係跟翻嘅。
不過我就多手後邊就貼多少少咁樣啦，後邊貼多少少，貼多少少嘅下邊，跟住嗰支錘啦，唔知叫錘係錘啦，或者矛咁樣啦，呢個都係跟翻咁樣貼翻。其實都有少少，如果你眼即係細心去睇咧，其實都有少少歪咗，但係都整體嚟講咧，我都還可以嘅。水貼嚟講都還可以。呢把就係劍啦，劍都係好簡單，就係呢個水貼咯。咁啊，另外加多個呢個鐵華團嘅徽號同埋個名咁樣喺度，多咗個呢個把劍就武士劍又其實冇乜特別。跟住呢個槍啦，槍基本上即係我開頭咧貼嗰時咧，佢就話係紅色咧，但係我覺得貼落紅色嗰個咧就唔係咁好睇，因為只不過佢黑色底嘅，咁再貼紅色咧，硬係唔係咁靚。反而我就改咗用咗銀色咁樣啦，銀色咁樣就會我發覺係會好睇啲嘅。唔知其他人會有咩有咩大家建議咁樣啦？咁我自己就係咁樣啦，就咁樣貼咗上呢邊，跟另外一邊呢個另一邊嚟嘅，都係槍就我發覺好似套 MG 版嘅槍好似係靚啲，因為佢個槍身咧係長啲嘅，咁呢個始終 SD 版啦，咁啊變咗佢改到比較短身啲啦。但係其實對炮身呢度都靚嘅，都夠長嘅，都係靚嘅。我覺得呢 part 冇問題嘅，啲槍管呢度，反而係槍身咧我就嫌佢略為短咗啲。不過冇辦法，對於始終 MD-SD 嗰，你有冇可能整到太長咁啊？又係真係就好似個比例上面又好似唔係咁啱咁樣啦。整體都係咁樣。暫時就係貼咗水貼咁啊，我睇下遲啲先再整因為始終今日都打風啊。咁啊，我開頭我驚佢落雨咧噴燒光咧又會有啲白化咁樣，變咗我又冇。咁啊，睇下等多幾日睇下天氣好啲啦，咁先再整。咁暫時係咁多啦。